喂，cheese 啊！今日灣仔春園街啊，打大佬啊，打大佬系列又嚟嘅。咁啊，廢話少講，因為已經條隊好勁啊。新景園，你啊，而家係6點9都未到，已經係咁多人嘅。咁啊，而家事不宜遲，去排個隊先。休息中啊，因為原來真係收8點半喎，我爭啲都冇懷疑啊。夜晚6點半晚市做到8點半，做2個鐘就收工啦。朝頭早就11點半做到晏晝2點半，咁啊落場。有好多人嚟到都冇得食啊。咁啊喂，有一陣散咗步落咗格啊，可以慢慢講下，都唔使慢慢嘅，其實都冇咩好講，因為考慮咗好耐，嚟之前考慮咗好耐，究竟係咪真係拍佢嘅名物啊咖喱豬扒飯啊？雖然而家見到我真係試咗啦，但係因為其實新景園除咗咖喱豬扒飯同乾炒牛河之外咧，仲有啲其他撚手小菜。撚手小菜有椒鹽鮮魷啦，有啲煲仔菜啦。咁其實仲有個咕嚕肉啦。其實呢幾樣嘢都，我今晚喺我嗰台，因為一定搭台嘅，要咁細，喺我嗰台大台上面咧，全部都見過晒。咩噶啦，辣蝦茄子煲嗰個咕嚕肉、乾炒牛河，全部嗱呢度見到啦，乾炒牛河啦。我呢台雖然個個都有豬扒啊，個個都有咖喱豬扒，咁但係有啲小菜嘅都比較見識雲大。咁其實佢場上面仲有好多其他款式嘅嘢，咁我已經問咗證實咗啦，冇價錢嗰啲就冇嘅。因為原本我對於有個嘢係好有興趣，嗰個叫馬來亞炒飯。咁本住我一個精神就係有人做我唔做啊嘛，個個嚟新景園唔係乾炒牛河就咖喱豬扒飯啊，咁我嚟到又拍呢啲好行啫啊！雖然拍都有佢理由嘅，咁但係我都想試下啲新，試下其他嘅嘢。咁除咗頭先我講嗰啲，仲有咩咧？有一個係炸雞扒，我都見到，不過唔係我呢個台啊，隔離台，咁咪影唔到啊嗰啲人。咁其實你睇翻佢 Open Y， 好多人 po 咗啲相咧，基本上都係符合嗰啲 po 出嚟嘅相嗰啲咁嘅狀態嘅，都即係證明佢啲水準都好穩定、好一致。咁所以應該唔使再試多次啦嘛。因為如果你問我，除咗炸豬扒之外咧，咁我係有諗過，不如試炸雞扒，因為冇乜人講我覺得。雖然 Open Y 都有人講，但係好似評價就普通啲啊，相對炸豬扒嚟講啊。咁反而椒鹽鮮魷係好多人都話 OK 嘅啊，都話正嘅。咁就係啊，因為今晚仲有一樣嘢。呢度有飲呢杯嘅凍奶茶，咁佢嘅凍奶茶凍啡冇檸檬啊，真係冇檸檬茶。呢個好多嘢都好快賣晒嘅，果粉好似未到8點已經話賣晒，開2個鐘晚市，未到8點已經話賣晒。咁其實佢開2個鐘堂食再加外賣，已經係都差唔多話做唔切。我哋6.9嚟，等咗半個鐘，7點零咁先入咗，算快㗎其實。
再快嘅嘢就係佢上餐快嘅，但係佢啲嘢都係即叫即做嘅。呢份豬扒咧係熱辣辣送上台嘅。咁啊，反而佢係嚟咗個咖喱先嘅。啊，雖然佢忙亂，好似亂啊，其實佢係亂中有序。即係大部分店員都係啲比較上年紀嘅人士啦。我唔知佢係咪，我冇深究過佢哋啦。唔知佢呢度係咪家族生意啦，唔知係咪自己物業啦。所以好多人話佢唔憂做啊，賣成過百蚊一個碟頭飯，堂食外賣咧，今日啊5月尾外賣個飯盒咧就65找1蚊啊，明啊黎明啦嚇，65找1蚊。我睇間 OMI 之前都50幾，但係佢真係加價快過通脹。睇 OMI 嗰啲上堂食最低我今日嚟個最低消費咧係90蚊，咁但係見到啲碟頭飯呢啲全部係過百蚊嘅，就算佢唯一有嘅炒飯啊，佢冇馬來亞炒飯，但係有揚州炒飯100蚊，咁我冇理由嚟新京園食揚州炒飯㗎，係咪先？就算玩夜市第二啲啊，包嘅唔試佢名物，都冇理由走嚟試揚州炒飯㗎。咁啊，言歸正傳啦，你見到呢個炸豬扒好精神，賣相好精神，事實上咧真係好精神。咁大塊，呢度應該有2塊，斬埋。咁大塊即叫即炸，咬落去鬆軟，表皮酥脆。味道係有啲鮮甜嘅嚇，有啲鮮甜，即係佢唔係淨係死鹹嗰啲啊，唔係淨係落重熱味啊，或者落重索啦，唔係嘅，佢啲肉係一線線啊，有 texture 嘅啊，有口感嘅。反而你話個咖喱啊，一陣先講啦。個咖喱一陣先講，但係啲豬扒凍肉就肯定嘅啦，唔通我話佢係新鮮豬扒，我自己都唔信啦。有啲係即係炸得唔係唔熟啊，凍咗一定係有啲粉紅色嘅。咁但係成2塊豬扒咧，肥瘦都均勻嘅。亦都冇咩特別難入口嘅位，全部經過高溫油炸之後咧，處理得好好啊！入口全部係即化嘅，佢肥膏又好，肉又好，肉係鬆脆，表皮係酥脆，唔係肉係鬆軟，表皮酥脆，啊肥膏係鬆化啦，成件事係。無論火候味道都掌握得好，恰到好處。最唔恰到好處就係份量。好多人話佢收咁貴，所以佢特登擺咁大份量喺2塊。反而外賣咧，點解可以平成半啊？而家65找1蚊啦，之前係50幾蚊嘅好似。點解可以外賣平成本咧？因為外賣個份量係一定少啲，至少你外賣咖喱冇薯仔啊，我冇證實過啊，但係我見到啲外賣盒都估到應該冇呢啲咁樣有原嚿薯仔㗎。咁其實個薯仔我覺得就相對普通啫，佢唔係嗰啲炸過再車落去一齊煮嗰種嘅，所以佢個薯仔唔係特別入味啊，亦都好彩佢唔係特別入味，因為個咖喱我唔記得咗叫佢小辣，聽講可能叫小辣嘅，但係因為冇叫小辣咧，我覺得佢第一
有啲偏辣，對於我個唔食得辣嘅人嚟講有啲偏辣。第二偏鹹，咖喱我真係覺得反而係一般般。你食都唔好講咩正唔正宗啊，新景園大佬，香港嘢嚟㗎，港式餐廳嚟㗎，賣碟頭飯嘅港式餐廳，港式嘅味道本身已經係 fusion 嘅，所以佢係唔存在正唔正宗嘅。譬如啊，香港嘅菜式，香港土生嘅菜式，咩嘅香港土生菜式咧？咩福建炒飯啊？我唔知，應該唔知係咪啦嚇。遲啲有機會研究下。呢啲咩星洲炒米啊，係咯，呢啲港式咖喱啊，呢啲其實係撈個字口味嘅。哪怕奶茶，其實香港嘅港式奶茶都同佢嘅根，其實佢係英國人嘅 afternoon tea 啦，其實檸檬茶都係咁，但係因為香港受英國人影響啦嚇，100幾年啦，所以佢係based on英國人嗰啲飲食啊，而去改良。你諗下英國人飲 afternoon tea，咁佢會整壺錫蘭紅茶，跟住可以加糖、加奶或者加檸檬，咁佢咪即係我哋而家見到嘅檸檬茶同埋奶茶咯。咁一個香港嘅版本係濃啲，個茶沖得濃啲，唔係錫蘭茶啊，唔一有可能錫蘭茶啦，但唔一定係錫蘭茶啦。但係香港嘅版本，無論佢用咩紅茶都好，佢都係濃好多嘅。英國茶咧，即係你以前喺麥當勞飲嗰種普通版嘅奶茶咧，俾盒奶你自己加落去嗰種奶茶咧，嗰啲係俾人話淡過師姑尿噶嘛嚇。但係而家冇咗，大家又好懷念佢喎，就係嗰啲嘢扯遠咗。一句到尾，個咖喱講真，我覺得好普通。我亦都除咗辣，如果我覺得佢即係身為一個唔食得辣嘅人嚟講，原來有啲偏辣之餘咧，我覺得都幾鹹啊！我第一件事唔係覺得佢辣，係覺得佢鹹啊，所以我覺得咖喱唔係特別出色，係個豬扒真係出色嘅。咁但係堂食就再加埋成大碟飯，就即係我又冇叫小飯啦。等下佢咩係 standard size 係咩份量啊？咁其實飯佢唔係特別多嘅，因為碟炒飯唔講佢標準嘅飯量。但個豬扒真係超晒標，大佬。我聽到有客人問有冇散鴨，有嘅，你要梗有散鴨啦，豬扒名物嚟㗎嘛，可以散鴨個大豬扒好似50幾蚊。唔知㗎，呢度咧個個嗌嘢咧，好多餐牌冇嘅嘢㗎。問阿姐，問阿叔有嘅。我記得聽到有個人咩好似嗌奶茶啊、咖啡嗰啲，佢話阿姐答佢都唔係打不實價，咩20幾蚊。我嗌凍奶茶我都唔知幾多錢㗎，隔一入到嚟啊，覺得幾多錢都冇所謂嘅，入到嚟食嘅已經好開心㗎啦，即係咁樣嘅一個狀況，所以呢度係風魔咗咁多年啊，咁多人嚟到今時今日都仲喺度要排隊入去啊！佢要我6.9嚟已經要排半個鐘，我遲咗3個字啊，已經要排半個鐘，即係要排下一輪。咁但係真係試完，講真，為個豬扒而嚟咧係冇錯嘅。咁但係自問唔係好大胃王嘅咧，或者唔係好食肉獸嘅，你對住呢份嘢咧，我而家望住佢咧，都有啲想嘔啊！即係 over 咗啊！一個人嚟講咧，就即係一個馬佬咧，我都嫌佢有啲 over 咗。除非你係食肉獸，你或者參加完饑饉30啊，或者
食咗守咗成個月齋啊，終於可以放監啦。咁你可能會食得晒嘅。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正常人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份量係 too much，亦都印證咗，我覺得係一個策略咯。點解佢外賣可以份量減半，價錢你都接近減半？點解堂食就一定要俾咁多嘅咧？呢個就牽涉到一個經濟學，就係因為你睇下間鋪咁細，我粗略估計好似坐得20零人啊，已經塞滿，已經都係坐得20零人嘅。一間咁細嘅鋪咧，要密質先坐到廿個人，你翻台率又快唔好嘅，咁佢寧願你慢慢食，佢又冇限你時間，佢話限你最低消費90蚊啊，寧願你慢慢食，寧願做2彎，或者最多做3彎，甚至叻仔啲嘅做4彎。最主要就係等你可以慢慢食，但係你要俾多啲錢去食。如果你細食嘅，你係唯有買外賣啊！買外賣唔一定翻屋企嘅，你等你冇名譽唔翻屋企去邊度啊？呢度後邊就喜帖街啊，或者去借廁所啊。所以各施各法啦，即係如果自問細食嘅買外賣，唔怕熱嘅買外賣，過隔離喜帖街揾張凳坐喺度食啊。咁係咯，就係咁。杯奶茶就冇咩好講啊！一杯奶茶正常一杯凍奶茶咯，茶有茶入味有甜味有奶味，夠滑。純粹因為天有慶飲凍奶茶啫，我覺得今日30幾度，呢排呢幾都30幾度啊，酷熱天氣啊，你唔好叫我飲熱奶茶，即係都木都費事考佢牌，都唔好話有冇檸茶問題。我見到大部分都係因為冇檸茶啊嘛，大部分人都係飲奶茶啊，話晒都係其中一樣香港名物啊嘛。咁嚟到呢度啊，反正都係啦。咁飲埋奶茶啦。咁呢啲天氣就唔會見到人飲凍奶茶，係咪唔會見到人飲熱奶茶嘅？反而我見到零星有1-2個人係飲汽水嘅罐裝汽水嚟嘅，就係咁，唔係話好特別嘅凍奶茶。合格咯，合格就係咁樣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唔知大家嚟新警員有冇排過隊咧嚇？咁你係試佢炸豬扒定係試佢其他撚手嘢咧？歡迎留言講講嚇。咁下集再見啦 ，Cheers！